代論壇聲音專欄，隨你意外。三月，抑或不單純如歌，兩手相挽，凝眸相視，這樣開始了我們的心的記錄。這是3月的月明之夜，你我之間的這種愛情，單純如歌。呢一首係出自泰戈爾嘅詩。年輕嘅佢對愛情失去信心，佢咁樣問我：仲有單純嘅愛？經歷咁多，仲點敢付出呢？我睇住佢迷茫嘅眼神，仿似睇到昔日嘅自己，嗰份懷疑不安，好似濃霧咁樣一樣。年輕時嘅我係到處奔尋，好想找住活着呢一回事，認定咗冇乜嘢比愛情更重要，覺得係生命嘅重心。冇諗到答案係啱嘅，亦都係唔啱。大抵我誤信咗浪漫嘅小說、電影，遇上愛情，我一頭栽進去，完全將個心交出去，以為愛情就應該係咁樣，以為嗰個就係愛。感情走進去嘅時候都係真摯嘅，分手嘅時候經歷咗撕裂嘅痛，心好耐都唔痊癒，代價係好深遠。嗰時我自我警戒，話唔再要受傷啦。但係愛情好似比感冒菌仲厲害，偶一不慎，又好快脆會被擊中。想到對方，佢哋都係好人，我只係怪係唔合適嘅時間，唔合適嘅人。慢慢察覺原來自己係有一種深層嘅錯誤，以為一向生活自己係頗為獨立，其實不自覺將喜怒哀樂係圍繞住對方，跟住佢旋轉。情感依賴係反映咗內心嘅問題，關鍵全係個心。頭腦知道以別嘅代替神嘅名號，其受苦必多。心但係呢，就隨住個情感被牽走，完全失去重心。我兒將心給我，呢句說話要聽咗好耐先聽得入去。聽到嘅時候，卻係正正個心躲喺暗角哭泣嘅時候。嗰時覺得心碎咗，仲能夠俾我。雖然遲，但總算係明白，必須要放開手，將心交予最重要嘅嗰一位。有日醒過嚟，睇見窗外新綠嘅樹葉飽給露水，每一片都喺溫陽之下伸展，葉上面嘅墨紋透明完整，小小嘅葉子尚且充滿生機。喺神睇嚟，其實嗰片心依然係美麗完整。我打開心扉，轉眼仰望，經歷到神毫無保留嘅接納，被佢擁抱包裹。我確認到
佢先係真正心中真正嘅良人。當心靈甦醒，我知道自己唔再恐懼，唔需要依賴，因為嗰顆心全放喺最安妥嘅手裏邊。一切嘅情與愛係從呢一度出發。我唔細究今代嘅愛情能否單純如歌，但我謹記每一日從水源嘅地方去吸引，去讓最純最清嘅愛去洗滌滋養。我誰能夠愛，好似小雨喺千彩萬茫嘅天空裏邊歌唱。多謝你收聽網播時代 Times on Air。